低頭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我哋滿心歡喜快樂咧，喺星期日咧能夠再翻到嚟咧，全地教會一齊嘅嚟到係去仰望、去敬拜你。主耶穌，求你首先嘅用你嘅寶血去潔淨我哋眾人嘅罪，我哋隱然未現、顯而易見嘅罪，求主都一一赦免，亦都咧求你去賜我哋一個敏感罪嘅靈，叫我哋咧係咧去遠避所有嘅試探，亦都求你幫助我哋咧係脫離兇惡。求聖靈咧喺我哋嘅教會堂裏邊咧係環繞運行，喺每一個人嘅心靈嘅裏邊咧係進駐，亦都特別咧去求你去膏抹牧師一陣間講道，佢每一句説話都願你去嚟到係掌控，叫咧佢出嚟嘅話都係咧成為精金，係去斷開我哋嘅魂與靈，叫我哋咧嘅心思意念咧係被你甘心潔淨，亦都求你咧去保守每一個嘅敬拜嘅程序，亦都幫我哋喺以下嘅個零鐘能夠將我哋嘅心思意念咧全然獻給你。多謝主，共愛我哋，祝福我哋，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。